咩叫高光時刻啊？即係而家你哋都係高光時刻，都已經識名成利就啦反光時刻。即係問咧你哋最低落嘅時候，最兜踎嘅時候，識唔識咩叫兜踎啊？所以咁我梗係知啦。唔係有時唔知啊，因為佢廣東話嘅時候好多嘢形容啊嘛。咩叫兜踎啫？佢唔知咩。兜踎即係廣東話。你講先啦。我係啊，你冇啊？冇得踎，冇掂過，冇掂過。唔係我最兜踎嗰陣時係我未簽 TV 嗰陣時咧，我都已經係一個 artist 嚟嘅咧。電影啊嘛。咁我就好想入 TVB 嘅。但係嗰陣時我就收入差到不得了啦，基本上係冇乜錢嘅。冇乜錢，即係幾多咧？得翻2毫子啊！我講俾你聽，有一次我經理人就搞咗一個 Christmas party 聖誕派對喺佢屋企。咁嗰晚阿芳芳姐都喺度嘅，兩妹。咁我同某個而家嘅視帝咧都有出席，因為我哋係同一個經理人。好啦，個 party 完咗啦。就喺 TVB 嘅時候嚇 ，TVB 而家仲喺 TVB。唔係好啊！你當時已經入咗 TVB 啦。未入。你入啊，行入啊！因為咁啊，所以就冇收入冇成咯。咁就唔關呢個經紀人事嘅，可能我自己問題啦。咁就完咗 party 啦，飲飽食醉啦。我就同嗰個視帝一齊行落山。然之後得翻，其實佢又得幾廿蚊，我又有幾廿蚊。搭地鐵翻屋企。但係嗰個站咧就去唔到我屋企，咁我仲要行多20分鐘先翻到嚟。即係嗰個過程，我覺得哇，咩事啊？點解會咁㗎？我仲記得我1-2年前仲 OK 嘅喎，即係啱啱拍完電影然之後又簽咗個 .com， 之後個 .com 又執咗啦，.com 之後又出個唱片喎，又出個唱片喎。點解我會咁渣嘅？淪落到咁嘅情況，要行山去地鐵站得翻幾十蚊，仲要搭地鐵行再行翻屋企。其實啱唔啱我做嘅呢一行啊？咁樣嗰陣時我仲問緊自己，嗰陣時未夠30歲，仲問緊自己究竟啱唔啱我做？然之後，但係我又同我自己講，我都有啲嘢嘅喎，我又讀呢一科嘅，我又覺得自己幾好笑啊！我覺得我仲有啲嘢，所以好忐忑咯，嗰個思想係。我講先，你用個對白唔啱喎，你接唔到佢話人哋講緊兜踎，你話你淪落到咁啊，接唔到你個 shot 嘅。你講你個兜踎。Yes。人哋俾兜踎你要講兜踎啊！你講淪落啊！淪落，係我錯，我錯。嗱，呢啲就係演戲嘅演員。我問你今朝，你講今日咁就唔啱。唔好意思，呢個 show 係咪抵咧？係。呢個 show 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係 good show。你兜踎到要問問自己點解要咁樣？咁而家你嘅兜踎呢個最佳女主持，我哋講真係。我兜踎啊！咁樣形容係應該係我離開咗無線，離開咗無線，跟住就出咗去返內地拍戲。咁拍完2-3年到啦，係突然之間全部靜晒，冇即係好莫名其妙㗎。好似之前又儲咗啲嘢啊，或者都有啲成績啊咁，但係突然之間係我最長嘅時候係有14個月冇開過工。14個月都幾悶㗎喎。都幾長嘅其實。冇嘢做就好悶㗎啦，好長㗎，好似除咗悶，仲要好多擔心啊！你知唔知啊？冇錢啊！係啦，完全冇要揾生活啊嘛。咁你會好 question mark 㗎。究竟我揀嘅路啱唔啱啊？究竟係咪呢個行業已經離棄咗自己？我已經再冇價值啊！係好多 question mark，好多 question mark 咁嘅。咁會好大嘅唔開心咯。係唔開心啦，好諗啊！咦，係咪已經到盡頭啦？我係咪應該要開始要轉行啊？咁樣諗下係咪考個的士牌穩陣啲咧？咁即係你乜都會諗㗎，乜都會諗㗎。咁就當個命運話俾你聽，唔知道㗎嘛。嗰陣時由第1個月開始，第2個月開始，第3個月開始，2個月啫，3個月啫，等下，點解可以超過1年嘅？
咁我啲積蓄好似搣下冇晒嘅，係係啦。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仲問翻我之前嗰個經理人借錢，哦，即係已經去到咁嘅地步，我要問翻佢借錢，問翻佢借錢。咁啊借錢度日啦，真係以為係咁咯喎。咁就如是者過咗一段時間，又好似突然之間有翻嘢做啊咁樣。咁我嗰陣時覺得就用嗰個翻入 TVB 啦，跟住翻入 TV 啦。咁用好微薄嘅月薪咧，仲要慢慢每個月咧就要還翻錢俾個經理人，就係咁啦。個經理人都幾好喎，分期付款都肯。跟住我又分期付款咁還翻俾佢啦。肯還錢嘅人真係唔多嘅。都即係我覺得算兜貓，肯還錢嘅人10個可能得1個嘅。嗱，我覺得嗰件事咧就係你低潮嘅時候，佢仍然會幫你，但係講明嗱係借俾你㗎。OK 得，我係借嘅。咁你咪有幾多還幾多咁樣分期又還翻上去，又咁樣翻去無線之後咧，又好似由低做起咁樣。由低做起，我記得有一次咧，直頭係去啲監製房 say hi， 我翻咗嚟啦咁樣。即係其中有一個監製咧，就係望一望你，係我而家開緊會喎。係啊，跟住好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即係好面懵懵咁轉身走，即係我呢啲敲門即係做一次嘅啫，起碼我話俾你聽 say 個 hi，我而家翻咗嚟啦，乜，即係唔會講下一句嘅，唔會講下一句話有啱嘅就揾我啦，冇機會俾你講，唔需要講大家心照啦，但係你諗住同佢 say 個 hi，跟住佢好冷咁樣望一望你，我而家忙緊喎。你噏埋佢個名出嚟啦！對唔住，咁咗你啦，轉身走。其實嗰下好尷尬嘅，但係我就會記得呢個 moment，你要令自己有翻個價值，你有價值嘅時候，佢係會主動嚟揾你。咁啊係呢個一個。緊要啊！你嗰個即係藝人就係咁樣㗎啦，藝人要經歷咗呢啲咧，係你第日做戲你知個尷尬樣點做啊嘛。如果唔係你都唔識做尷尬樣。唔係啊，要乜嘢滋味都要有。係咧，即係喺個人生裏邊，佢經歷咗好多唔同嘅滋味。係啊。係。咁你咧？兜踎。你講。兜踎啊！兜踎就唔同淪落㗎，你知唔知啊？快啲講兜踎先。係呢句真係冇錯，係受教多謝。兜踎都幾次喎，不揀一次出嚟講下。幾次唔拘謹喎，你咪講到天光。冇，佢哋仲有係咯，唔主角。唔係揀個最應棍嘅。你講樂英。棍都應喺我人生裏邊嚇。就其中一個簡單啲就係我之前我入行係拍電影嘅，咁但係後尾因為電影嘅市道又唔係咁好啦，有翻版啦嗰陣時，再加上嗰陣時簽嘅公司喺我嚟講，我覺得個經理係即係遺棄咗我哋嚇，包括我啦，公司裏邊有嘅藝人。咁啊冇嘢拍啦，冇嘢拍之餘咁就我亦都因為冇乜人脈啦，咁所以就戇居居咁樣唔知點算，咁啊又係自己打電話去僅有交換咗聯絡 number 嘅一啲製片啊、副導演啊，咁有一小部分就睬我咯，咁啊就即係講價咁樣啦，咁有時候講我其實收開乜㗎，佢話文龍唔好買菜咁買啦。係咪就怕唔怕咁樣嚇？咁後尾去到未入 TVB 之前啦，咁其實已經冇乜錢嘅。咁我其實就做翻即係因為我時裝設計嘅，咁我就畫翻嘢喺出邊。咁但係同樣地咧，我諗住死啦，咁點算咧？結果我就入咗 TVB 啦。咁 TVB 嗰陣時候我都係住一間板間房其實嚇，因為冇乜錢。咁咁嗰段期間就不過維持咗2年幾啫。咁啊冇即係嗰陣時係冇乜朋友啦。喂，呢個朋友就係呢個人幫咗我曹永年先生。你應該最兜踎嘅就係識到我啦，係咪？唔係。你落去美國嗰陣啊嘛，我同你去澳門做講阿羅天慈咪叫我哋去同啲大學生講乜鬼嘢話開賭場，啲大學生應唔應該去賭場做啊？我見你嘅心情就唔係幾好嘅。嗰個時頭俾張船飛佢翻去，夜晚9點喎。嗰陣時我老公喺嗰邊做，我哋做完嘢3點，我梗係去新葡京揾我老公啦。但係我見到佢戇居居，唔知
我即刻咪捉住你嗱嚟，你又唔好記成。我叫我先生，喂，不如攞張船飛俾佢而家走。我老公咪叫佢坐下咯，咪啲有嘥咗張船飛。我話唔好啊，我驚佢一陣間頂唔順入賭場，害咗你啊！我都覺得你好兜踎啊，你等錢啊！係啊，講真係咪先？翻嚟你仲叫我，你問下馮吉龍北京租間房幾多錢啊？馮吉龍話要2000蚊嘅喎，咁你咪去咗北京啦，翻嚟你就開心啦，你唔兜踎啦，話俾我聽，經過嗰個北京嗰個咩大哥應承俾你做男兒啊嘛，係。嗱你又唔記得咗呢段啦？哇！你真係好記性好過你喎哇！你真係好驚人啊，多謝。我識得記性記得，唔係我識睇人，你唔好我識睇佢個心情唔好，所以我唔想你留喺葡京。我驚你心情唔好，將講完嗰講完嗰封利是，一陣搏一鋪咧，就係羅天賜。冇賣啦。唔會嘅，咁啊，我驚你嗰啲人啊認得你係明星啊，借錢俾你。你知唔知嗰度好多難賭人？我知道，係。所以我即刻，我叫我老公出下一班船俾佢走，我咪帶咗你葡京嗰度出去嘅。我要你即刻走就係咁啦。我驚你心情冇好多就係話盡地一煲啦咁。就嘢到周身債，咁啊你走咗唔一身債唔關我事。我係當然啦，係嘛？係我嗰陣時你算唔算係兜踎咧？嗰個第二次兜踎咯。哦，第二次添，我仲問你點解你唔翻美國啊？你話我要威，我唔衰得翻美國㗎，我父母唔俾我翻嚟做戲，我係要翻嚟做戲，我要拉隻雞尾嘅翻去，係咪啊？佢冇講大話啦，我冇講大話。我聽過呢啲嘅。嗱，我就好鼓勵你啊！我話我同吉龍問下。佢喺北京啊嘛嗰陣時，點咩啊？馮吉龍話2000蚊個月到啦，租間房要住1年喎。你當堂都諗下，即係要帶幾萬蚊去揾個經理人。係啊，真係都幾辛苦㗎。你租1年啊，佢阿吉龍話：你唔住上年，你揾唔到經理人嘅。係啊，冇佢唔會當你自己人，同埋你都入唔到圈子。係啊。咁你講完啦，到你講。你兜踎完啊嘛，而家風光啊嘛，去到北京揾你就識得啦。其實兜踎同折墮嗰個分別係咩啊？淪落唔係折墮。兜踎就冇折墮咁嚴重嘅，折墮。嗱，你而家由高落翻去一個低潮位就叫做淪落。淪落。咁啊，折墮就係仲衰過兜踎，就係你未成名嘅時候。最窮點樣去發展咧？係我用好快。咁樣你都唔識分，咁你點？唔係我好多呢啲經歷啊，所以我唔識分折墮定兜踎定。即係你就係你講折墮，佢就可以講。我又有折墮嘅經歷。兜踎我有好多兜踎嘅經歷，因為淪落有淪落嘅經歷。其實我哋呢行，你咪講3個咯，俾你。唔係我講一個簡單啦。咁以前唱歌出身嘅，咁突然間咧冇機會唱歌就出去拍下啲嘢啊，跟住越嚟越少啦，越嚟越少嘢。咁我嗰陣時咧係揸緊嘅前七嘅，我已經預咗咧過2日咧我就會賣架前七嘅啦。嗰陣時咧我記得係架前七係賣8000蚊嘅，咁咧我就賣之前咧我就嗰日係黑色暴雨風警告啦，咁我揸車，咦咁啊見到有啲路牌我行沙田，咁佢指沙田，咁我行沙田啦，點知行都跌咗落個地盤度喎，水嚟嘅喎，因為黑色暴雨，跟住死啦。跟住有架拖車就喺隔離啦，我懷疑佢係推咗個牌咧，推落個地盤度，咁啊掉翻架車上嚟。我個心諗，我冇錢啊，我賣8000蚊，而家架車跌埋落去，跟住我抽翻架車上嚟，跟住咧佢啲胎冚唪唥爆晒，跌咗落地盤度，跟住佢要放埋一邊啊，跟住又要幫我去再攞車胎嚟啊，搞埋埋，我嘅車濕晒，跟住我仲要去即係拎去整啊，各方面啦，去拖車啊，各方面咧。我對住個天喊啊！嗰陣時覺得你 total loss 㗎咯喎，其實乜都冇晒㗎啦嗰陣時，因為嗰8000蚊幾夠急嘅，因為冇公開好多隻，咁嗰段時好多㗎啦。嗰陣時其實好怨天嘅，因為硬係覺得個天點解對自己咁樣嘅咧？咁啊成日都會諗轉行嘅。喺我哋呢行咧轉行咧，好多人都會轉去做地產或者做保險嘅。保險啦，因為我哥哥做保險，我唔想同佢同一範啦。咁每一次其實個天意就係每一次咧，我想去考做保險或者係做唔係做地產，跟住咧就會有個電話打俾你，喂有個DVD 有個電視電影喎，6組2000蚊啦咁，即係而攞12萬，又可以俾我頂下喎。其實咧就係輾轉咁樣咧就會慢慢跟住諗下，我唔得，我要入翻
間公司，因為冇間公司咧，你冇作品咧，你個人慢慢跌落去嘅。咁我入間公司做啦，入間公司做咧，我亦都好快咁講。其實咧，我哋入邊咧真係高高低低，我哋大家都會成日都經歷嘅。譬如呢套劇你比較幾好嘅角色，突然間下一套劇，咦？突然間你變咗配角嘅，因為其實某程度有啲監製可能想你紅咗啲喎，你不如幫我呢套劇咧做一個簡單嘅角色啦。好多時都會咁樣。佢即係叫掟起佢㗎啦。冇錯，因為我最唔好咧，以前就係敲門啊，好似頭先阿 friend 咁，敲個門，喂有冇嘢啱揾我？點知個監製真係揾我係做啲甲乙丙丁嘅，但係嗰陣時我已經有一兩部戲做啲阿二啊咁。咦死啦！你揾我做甲乙丙丁，我咪又跌翻落去。咁我就到造型嗰陣時咧，的起心肝同個監製講話可唔可以加戲啊？唔得啊！我可唔可以咩乜都唔得？你係咪想唔做啊？我話係啊！你可唔可以褪我出嚟？我褪你出嚟啦。跟住咧褪咗我出嚟，但係佢好好，佢冇落我。但係佢廿幾年我哋都冇同佢合作過嘅。係。但係打招呼啫。咁呢啲高高低低。你啦。但係佢冇同我合作，但係佢冇同公司，佢冇同公司講咯。咁呢個係佢都係大恩大德嘅。咁但係高高低低，其實我哋見得多，我哋要自己控制呢個情緒。其實我哋好多演員嘅情緒就係因為我哋要經歷好多好，突然間唔好，突然間唔好，呢個唔係自己控制到嘅。我覺得你話敲門呢樣嘢咧，我係要敲門嘅，但係不能經常敲門。我做咗或者我只敲一次嘅啫。即係我同你 say 個 hi， 我覺得係要 say 個 hi 嘅，話咁，但係不能常做嘅呢樣。唔會常做，但係個別你有時一唔開工，你就會行上去嗰7樓啊咁啊。有咩啱揾我啊？點知佢真係揾我做一個。我明你講乜啊？佢真係揾你嘅時候死得啦！佢真係揾你嘅時候，如果我推就好似唔領情咁樣。係啊，係咪？係啊。咁不如就。嗱，我 say 咗 hi 㗎啦，啱嘅就唔好咁樣。所以有自己情緒成日都會波動得好緊要。不過而家 OK 啦，而家大咗就唔同咗啦。好多時都會有嘅。敲門好少我因為從來都唔做呢樣嘢，因為我自己屋企我面皮好薄。咁但係因為所以你兜踎咁鬼耐。有一段時間因為我弟弟喺醫院啦，咁後尾弟弟走啦，咁喺嗰段時間我係一 show 啦先。咁因為好多係嗰啲監製話：喂，唔係啊，有啲咩咪上去同啲監製傾下，冇嘢做咪得咯，敲門。咁由訓練班出嚟嗰度都有啲監製咁講嘅。咁嗰次真係冇辦法一個 show。咁因為弟弟嗰粒藥係香港政府冇嘅，500蚊一粒，每日食2粒。咁我係一 show，咁你點教啫？咁就即係真係走入去，我試過真係全程有效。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啦。唔好嘅直情係你嗰個又做好忙啊，得啦唔跟人傾啦。另外有一個仲串到咧你想開我啲劇啊？我啲劇好受歡迎嘅喎，好得嘅喎。你出去同 A 攞張 form 填咗排隊啦，幫你排，你排最尾啊！即係串佢啦嘛。即係講翻曬邊個監製啊？即係呢個係令到自己。喂，大家都係幫公司揾食啫，唔使咁嘅。咁即係你都要我都懷疑係咪我平時得失你好多咧？但係唔係啊，我平時同你冇交收，即係冇乜點樣傾偈啊、飲茶冇呢啲關係嘅。咁當然都有好多嘅。喂，哎呀唔好意思，佢話我啱啱劇開咗，你介唔介意嗱？冇乜戲做嘅，但係有10個8個 show 嘅，得唔得？得，即係嗱，你會遇到一啲好嘅監製，一啲好嘅，但係亦都有一啲真係。好差嘅都有。我覺得咪開心見誠講。係啦，咁我咪，但係你喺嗰個打一個願捱。我喺嗰個圈度咧，嗰次個圈咧，我終於即係從來都冇去做呢，因為我真係面皮好薄，所以我成日覺得我好交際啊，好盛，但係我係好怕呢樣嘢。不如你自尊心重啦。係啦，咁你好啦，到另一次就真係自己都拍過好多嘢啦，咁就《西遊記》做過啦，《茶是你拍咗啦，咁你都即係好高。突然間有啲時間咧跌翻到去，喂一套20集劇，你可能得1、2集，有啲甚至得幾場戲。咁自己懷疑緊自己，即係喂我做過一啲位，亦都唔係冇交過成績俾公司，交過成績表啦。咁當然人與人際遇嗰啲就唔好講啦，即係有人喜歡有人唔喜歡。咁但係我中意做戲。咁如果呢度嗱，我即係當然我從來再講，我從來冇遇過話咩人工少，因為人哋冇啲槍子去簽約，我自己出去做其他嘢都好。咁我話嗱，錢我又揾唔到，
明你又冇啦。係咁我話喂，我想過下癮啫，演下戲，而家都冇埋。甚至乎你就同呢度有啲導演講，導演話呢場戲係咪應該咁樣？得啦，唔使㗎，你噏完對白得㗎，再咪 VO 得㗎。即係嗰一下咧，我究竟係咩咧？人哋個劇本係有故事有 story，即係點樣你翻到嚟你見到個環境你而家改變，因為而家你已經搶咗呢啲嘢啦，你個心態已經同呢班人已經唔使同呢班人客氣啦，你以前寄人於籬下，即係劇本寫晒嘅。咁我話係咪我應該會有？唔使㗎，得啦，照行得㗎啦。咁其實講戲都唔使，甚至乎你話得㗎啦，你照行啦，你再唔係你俾 VO 都得㗎啦。係。喂，我冇串你，我冇窒你，我只係問你個戲點樣，因為我哋訓練班教出嚟，有時我哋要同呢位我哋即係個角色點，我哋同導演溝通。當然到最尾，我哋都要聽導演講，你決定最後一樣嘢。跟住嗰隻直情係，哇咁樣，咁我直情就係我諗住即係，喂咁冇意思啦，即係我話我既然我唔可以踢一啲即係俾當踢波啦，我踢唔到你啲咩球隊嘅。喂，咁我咪唯有遲啲，我話我中意踢波啫，我落去踢下街波都得啦，係咪先？咁不如唔好做啦，第二有嘢啱咪去玩下做下戲咯。所以我嗰時我就即係打電話俾陳妙英，阿喵好陳妙英。咁嗰時佢有開酒樓，喵我話我佢離開咗 TVB 啦，實。佢離開 TVB 啦，佢開酒樓，咁我就話喵，我真係唔知打俾邊個，因為阿喵好夠義氣，好好朋友，都係雖然我好少聯絡下。咁我話喂，我話我呢份約完，我話我唔做啦，你有冇嘢俾我做？因為你好似有家庭，你唔係以前一個人，我要養家，細路仔要讀書，等等嘅嘢。咁我喵好得，你嚟啊！我唔知你幾錢人工，我最少俾3倍你。係，哇！我嗰剎那係，我係想喊，即係喊嗰係感激有個咁嘅朋友，咁樣。咁但係又好得意嘅，佢話齋，跟住我過咗之後，到第二年嘅年尾。唔係到嗰年，定係年頭，即係話唔知係爭1年時間咁上下啦。因為之前係年尾咁出嚟，第二年我攞獎，攞個男配角喎。係。咁你仲繼唔繼續做落去咧？係。跟住約阿喵食飯，喵一開門，得啦，你咁中意做戲，獎俾埋你，你唔嚟我做㗎啦，你唔會幫我㗎啦，我要揾個人㗎啦，請個人㗎啦。係。即係咁，我咪又繼續做落去咯。咁做之後最好有一次好笑，有一次又係傾藥，咁我唔知啦我又覺得，因為喺我嘅世界裏邊，我冇仇人嘅，我就唔中意，即係我個腦黑的時候，我唔想記太多嘢，即係我想淨係我有黑天使、白天使，白天使就呢啲會喺度幫你嘅人，黑天使就用呢啲方法嚟鼓勵，例如話得啦，你出去排隊啦，攞張 form 填名啦。咁我有一年又係啲細路仔喺大林讀書，咁啱啱約滿，咁我傾藥，咁啊傾啦，咁突然間有個前輩，咁可能佢同啲公司啲同事即係傾約啲熟啦，佢走埋嚟，咁我覺得係好心嘅，但係佢有一句説話，我覺得佢俾刺激咗，嗱呢個刺唔係壞嘅，係硬心定咩？鼓勵。你一陣間聽你就知啦，即係硬同埋鼓勵一線之差啫。佢話麥包唔好咁樣再熬落去啦，其實而家公司環境都唔係好多同事都未必有身家。佢話呢份糧OK 㗎啦，咁但係其實我份糧係唔夠養家嘅。係。咁因為我亦都喺傾約嘅時候，我講咗佢上學位，我話呢即係可唔可以俾多少少啊？我自己跑到數翻嚟。係。咁我話因為細路仔始終都要讀書嚟緊，要讀大學，我都要預即係我呢番説話，我係傾約時講過。咁咧前輩有係同我講嘅，你即係而家差唔多㗎啦，啲人工，冇錢供啲細路仔讀書，咪唔好俾佢讀大學咯，叫出去做嘢咯。呢句説話咧，硬嘅，好硬嘅，對於一個爸爸嚟講。咁我就覺得，即係我話我作為一個爸爸，我做嘢咁辛苦咁努力，我都係想啲仔女好，等佢哋有前途，即係能夠讀。佢讀唔到冇得講。我啲仔女讀到喎，點解我唔俾佢讀？點解我要因為就你份糧，係而剝奪咗個仔女嘅前途嘅人生咧？咁我即係我嗰剎那我就硬啦。咁但係一個前輩，我又唔可以得失佢。我直情想講粗口啊，但我又唔可以對前輩講粗口啊嘛。我話係啊，但係冇辦法啦。咁細路仔中意讀書咪即係我只能夠灑咗。
咁佢收工，我自己揸車一路揸車喺屋企，咁問自己係咪咁樣嚟妥協咧？我有冇能力去做好自己？供啲仔女讀書咧，咁我後尾我都就話仔女係我自己嘅，人生係我自己。我咁辛苦做嘢，我咁努力去搬磚，我為乜嘢？我為我頭家，同埋我多謝我老婆，我啲仔女俾咗好多歡樂我，咁我都要做我應該做嘅嘢。咁我後尾我就話咁算啦，即係如果唔咩嘅就唔續啦，即係呢個係我第一次喺公司續約嘅時候話，即係咁樣做。因為我從來我不嬲續約我唔出聲嘅，以前我自己喺條欄更加啦，我話唔緊要，你話加幾多我簽㗎啦，上嚟傾啦。我話傾咩啫？我都唔會走。我話即係突然間我話要加5000，你又加500，咁我走你唔走好啊？係啦。咁我話既然我都唔會走嘅，你話加幾多咪幾多？你問陳冠明知㗎啦，阿 Ben 最清同我傾好多份約。我話得啦 ，Ben 哥你話點就點啊？咁你上嚟同我見下面得唔得？得。咁你順便做埋份約俾我簽埋啦，唔使走咁多轉啦。即係我係啲人嚟嘅。但當你結咗婚，你有家庭嘅時候，首先我唔可以要人哋個女同我捱苦，亦都唔可以要我女同我捱苦。咁我咪即係我既然我有能力，我亦都表現咗俾你睇，我做到，我交到數翻嚟。咁點解你唔可以等我安心啲？即係我女亦都問我就話：爸爸你咁咪專心做戲？我話如果我每日都擔心緊，我下個月有冇錢幫你交學費？我有冇錢交租嘅時候，你覺得我能有幾？所以啲人問你阿爸你做嗰啲，我盡力啦。即係我唔敢話我一定做，我只係能夠喺我控制範圍內，我盡力做好我嘅戲，演好我嘅角色。但當其實我演緊角色嘅時候，演到某啲劇情嘅時候，我諗啊，撲街啦！我下個月有冇錢交租先？係咁噶嘛？即係其實我哋嗰種坎坷就係話生活壓力同我嘅理想係。唔知點樣去擰埋一齊啊！而嗰下我大佬我有冇蘇爆？我得份底，我點搞啊？跟住又接唔到出面嘅做，點算啊？大佬我，唉，即係嗰啲咯。即係你話兜踎你話成，即係其實就係呢一種嘅心理，我哋覺得，即係反而我覺得現實你鬧我係覺得自己嘅心態嗰種兜踎。咁其實你呢件事發生於捉稱老婆之前，捉稱老婆之後咧？你咁中意做戲？之後，之前你好努力去做喎，真係嗰個監製要你減到咁嘅，要減咁多磅數，你做男主角啊！最慘就係你知唔知 Nelson 呢個減完之後，我話老細幾時有公開啊？你得肥翻先，整嘅佢要我肥翻喎唔係都係嘅，好得意嘅嗰陣時我瘦咗，去酒樓飲茶都好啦，啲師奶見到我。包包係啊！你瘦咗好靚仔，不過我中意肥嘟嘟個包包咯，即係大家係咁樣嘅。真係你要減成20磅啊！我減咗30磅。30磅。30磅喺1個月之內。係1個月。1個月。我見你晚晚老婆吩咐你，老婆提住我唔好食乜，唔好食乜食條腸啫。我同佢大劇啦，我做你阿媽嘛。係啊。佢宵夜我就唔食宵夜嘅，我晚晚就飲杯奶啫。佢就食條腸，好肚餓。我老婆打電話嚟，唔準食咁啫。老婆嗌住我唔準食啊，提住佢唔準食。嗱，一個演員咧，大家都即係好熱愛呢一行，先至做到今時今日。我咧從我爸爸嘅屋企離開咗之後，我出嚟唱歌，雖然有2500蚊一個月，我交租500蚊。500蚊有成700尺喎嗰個樓，因為我帶住幾個細佬妹，仲有我媽媽，我媽媽個。湊大我媽媽嗰個東莞人嗰個婆婆，咁我就交俾我媽媽打嚟嘅，即係佢就細佬妹讀書啦，個個都中學生啦嘛，我自己啊得100零蚊使都好好噶啦嗰陣時，咁但係做完晒之後咧，有一日改變我個命運，就係我得10蚊，10蚊我都唔緊要嘅，我落去樓下就夜總會，我唔需要錢，我俾晒我媽媽做，喺度沖緊涼。但係我曾經接到個電話，就係一個吉隆坡翻嚟嗰個 uncle 同我出好多唱片，俾我哋登台嗰個 uncle 打個長途電話翻去瓊宮夜總會。阿素波話：我幾多號幾多點鐘就到㗎啦，你會唔會嚟接機啊？你同我打個電話，俾乜乜人嚟同我接埋我機啦咁。我就嗰日我就起身，我好慣沖涼，喺度浸喺度沖涼講，我得10蚊，我唔識坐巴士啊嘛，去啟德機場要3蚊。咁我得翻7蚊，我點過埋呢幾日咧？我想唔去。後嚟我諗下，望下個錶，咦1點，佢2點幾鐘到嘅，快啲起身，抹乾淨身沖涼，
趕去啟德機場接到呢個 uncle。原來佢翻嚟咧就係搞吉隆坡有間體育館啊開幕，港台星馬歌星去嗰度唱嘅，潘秀瓊啊、明西啊、麥韻啦、顧嘉輝做領班啦，就新加坡歌星有鄧小平啦、台灣啊戴玲啦，我識咗一班咁多嘅老，即係人哋都成名嘅歌手，我就接咗機之後 ，uncle 問我：喂，你成日都唔出聲嘅？我邊有得出聲啫？我搭完7蚊車、3蚊車，我得翻7蚊，我睇下點過埋呢幾分我。呢幾日。係啊，我唔使諗，即係但係我7蚊好難過噶嘛。uncle 啊，嘿，不如我預埋你去唱啊！我話你預埋我去唱，你唔使驚啊！呢啲失業嘅啫，嗰個經理好衰啊，要我簽 IOU 啊，話我冇客嚟捧場啊嘛，要我簽我今日出糧500蚊 IOU 500。所以我最叻就寫 IOU 攞500，我啲細佬妹要交學費 IOU 600，然後即係我嗰2500蚊要我分咁多期攞，然後最尾後我個合同滿啦，佢就話：唉，你唱埋呢個禮拜冇得唱，就係咁啦。我咪得翻嗰10蚊，我下個月都冇錢俾我媽媽，我就揾阿文就波啦，喂，可唔可以介紹我唱歌？文就波唱歌。佢唱唔係冇夜總會介紹你唱舞廳，我媽媽話唔好舞廳好雜唔好唱，所以 uncle 就話我預埋你去啦，俾1500蚊幫緊我，嗰陣時係開箱嘅啫，唔係而家咁高嘅。而家唔係成4。唔係咁啊，咁我就帶住跟住阿麥韻姐就跟住輝哥就去唱歌咯。咁啊，當時個報紙訪問我咧，話我係最有潛質嘅新星，因為我真係唱歌第一次唱歌，個個都已經成名嘅。我就唱我的心裏只有你，沒有他。我的心裏只有你，沒有他。我要相信我的情意並不假。咁我一路跳叉柴一路唱，咁但係嗰啲歌手成名嗰啲咧唔喐嘅，即係馬拉歌星好多好斯文。咁啊，第二日個報紙登出嚟最有潛質嘅新歌星，咁我就造就咗我。翻到嚟香港就開始唱歌啦。咁啊，有人請我去。泰國啊咁去唱，所以咧，如果我為咗個3蚊，我得10蚊，唔去接機咧 ，uncle 就唔會帶我去唱歌。你話佢幾犀利？啲機遇啊！唔係你話佢幾犀利？佢記性真係咧超煩你話佢幾犀利？佢講個故事啊，係，即係佢首先就係講兜踎。係啦。ending 佢就講嗰個機場接機嗰個故事，然之後翻嚟就變翻嗰個總結，去翻嗰個主題。係啊，呢樣嘢係佢寫劇本咁係，因為人哋嘅組織能力咁強啊，波姐。我都想啊！阿黃百鳴又係咁嘅，又開始有一個道理，之後開始嗰個故事兜到好大個好偉大嘅一個故事翻嚟，之後佢就總結翻嗰個。係你組織能力好嘢㗎，好犀利！呢樣嘢係天生嘅勁抽。呢個講笑係咁樣嘅。我覺得我自己嘅轉換，我又相信個睇相佬話我你冇得轉行㗎啦，轉來轉去都係做呢行啊！你嫁一定係嫁呢行啲人。我睇我唱粵曲嗰啲拉嘢嘅嗰啲師傅望下個個都咁老實，我都唔會中意。我冇諗過唱時代曲，結果唱時代曲同嗰個 band 仔打個招呼，咁就做咗佢老婆。就係咁簡單嘅啫，原來人生就係咁簡單嘅啫。你編排唔到，你真係計唔到。band 仔好識氹女仔啊！我仲要係認錯人啊！我以為佢係另外一個朋友，以為佢係另外一個領班舊時係文就波嗰啲 band 啊，佢係有老婆嘅嗰個。咁點解我唔知呢個幾年後翻嚟見到打個招呼，咁我就去咗蘇波嗰度唱，佢喺嗰度做彈琴，就係咁樣。就結咗一個姻緣。以前啲 band 仔好叻㗎，氹女仔睇譚詠麟。佢話佢哋係咩？我哋係烏蠅子。烏蠅子。係。啲烏蠅自己嚟黐埋嚟咁。佢話烏蠅子係不動嘅，係啲人黐埋嘅。咁你係咪烏蠅子啊？不動。你係咪啊？佢話我哋做 band 嘅人咧，喺個台度點溝到女啫？我哋烏蠅子嚟嘅嘛，不過啲人黐埋嚟啊嘛。咁我當然我哋結咗婚，佢都係做咁嘅態度啦。不過佢就冇咁公開嗰啲。咁我翻嚟有時都好嬲嘅，唔敢嗌交嘅，我唔識嗌交。咁我同媽媽傾，媽媽話：傻女，
你要尊重，你要欣賞你自己嘅眼光。一個藝術家咁多女人佢都唔中意，就係娶咗你做老婆。你唔好睇小你個眼光。我媽就咁講嘅。佢唔會話教我哋唔好啦，啲 band 仔揾唔到錢啊。佢就教我你想篤腐魚，抑或係食大餸大魚大肉。佢大魚大肉咧，你不自由，一世都流眼淚。如果你想篤腐魚咧，人生最緊要有戀愛。你唔愛過，食大魚大肉冇用。因為歡場正式夜總會好多有錢佬啊！我要食大魚大肉隨便有啦，幾多人啫？但係我媽就提醒我呢樣嘢。咁啊，你食大魚大肉，你一世都即係唔見得光明啊！你做妾侍啊嘛，行呢度要病埋，生個仔要收埋，一世人都係咁。佢亦都提我千祈唔好識菲律賓仔。佢話你唔緊要，你講愛情。當然啦 ，band 好多菲律賓人啦，都中意我哋啲中國人，識講中國話好叻㗎。我又想學英文，我阿媽就喺旁邊提醒：你呢代就講戀愛，好開心。你諗下下一代個社會唔接受佢，佢哋幾難受。哇，咁哇！你阿媽真係咁細啊，諗啲嘢好嘢。我阿媽就咁同我講，即係佢好驚住我，終有一日嫁 band 仔嫁咗個音樂仔。佢就咁同我講：你呢代冇緊要嘅。你戀愛啊嘛，你戀愛冇緊要，冇緊要嘅，你愛大家開心嘅，開心過。但係你要諗下，你啲細佬嗰第二代個社會嗰時唔係咁興而家英文咁流行，即係始終媽媽即係話嗰啲都係有色人種啊，即係舊時混血兒好個身份，仲要係 band 嘅，係咪啊？咁我媽媽就，但係我嫁咗中國人咧，佢哋叫我欣賞藝術家。又唔係咁講法啦，係好嘢。總之就係你自己諗得舒服啲啦。佢想你開心舒服。總言之，乜嘢都係你自己嘅思緒，你嘅智慧點樣去衡量你呢種係叫兜踎，因為成就，係咪啊？你而家個個有成就，嗱，我哋食得幾開心，健康係好緊要。有冇呢種感覺？其實我諗而家出邊喺洗手間，我諗後生嗰陣時咧，小病痛咧，唔會諗到嗰個健康有幾重要。都諗住自己好長命添。係係啊，同埋都年紀比較稍為大咗啲，多咗病痛，亦都難好翻啊！咁咧，你就會感覺到健康嗰個重要啦。你譬如試過大病啊，扭親條腰啊，入醫院啊，你要覺得哎呀，其實你有扭親條腰咩？成日都會有，即係個喐咁就會扭親嘅。咁你一大病，你就會感受到原來健康係重要。咁你亦都相對，你覺得自己個年紀真係大咗啦，你會兼顧咗你留意到自己健康。後生真係唔理㗎，後生你話拍嘢啊，各方面辛苦啊，你叫我呢度跳落嚟啊，打個關鬥啊，你唔諗嘅嗰啲嘢，係啊，亦都唔會諗個感冒啊、傷風嗰啲，你都唔覺得係咩問題。但我想問，會唔會即刻諗屋企小朋友？我啱啱想講啦，嗱你會諗一樣嘢啦，佢哋三個咧就未必有呢樣嘢。即係我而家年紀去到咁上下，但係啲細路仔仲未出生嘅，即係我其實係而家都係嘅，即係呢幾年，我好驚自己冧一冧，因為我一路都係一家之主，即係我係經濟嘅支柱。一冧，首先你揾唔到食，兼且你要拎翻啲積蓄出嚟去醫自己，頭家點算？即係我覺得我去到某一個年紀，男人係呢一樣嘅壓力幾大。我唔知你有冇？我下年應該呢幾年，我呢幾年有呢個好大壓力。咪加咗保險咯。其實你都知道個保險俾得幾多？即係其實即係反而我情願我自己去頂住，我做嗰個緊個保險係咪先？即係你加保險，你都要跑數。咁你點睇健康？我又冇乜咩大病痛嘅其實。係。不過我唔係幾，我其實有樣嘢㗎，我唔係幾意識自己老咗嘅。係。咁我提你啦，你多啲提我。但係自從有一次咧，我整親個膝頭哥，即係以前係你跳就跳，滾就滾，翻就翻咁樣，咪去做咯。咁咪即係咁，但係即係瘀咗啊，咁咪好快退嘅啫。腫咗好快冇事㗎啦，捽兩嘢冇事嘅，即係以為自己仲好後生，其實但係身體話唔係記得自己老咗。咁有一次我整咗個膝頭哥之後咧，發覺
咦，點解痛痛地嘅？點解1個月之後仲係痛嘅？2個月之後仲係痛嘅？跟住發覺，唉，呢啲就係叫做跟你一世嘅舊患啦。即係已經你再醫都醫唔到㗎啦。咁佢就跟咗你㗎。一世㗎啦，變咗舊患啊，所謂嘅。原來我都有呢啲嘢嘅，咁就好警覺到咧。喂，你真係大㗎啦，有啲動作咧，你可能要 say no 啊，我做唔到啊，或者係你要真係唔好睇少呢啲動作，就算你做係啦，唔好死頂，或者係你要做足安全措施，你先好做。因為我哋話齋一時嘅失誤，可能唔係害咗自己，害咗成個家庭身邊啊各方面，所以個責任好大咯。係咯，就係咁啦。咁以前我真係你叫你滾我就滾㗎啦，碌落山坡我就碌㗎啦。係啊，係啊，冇事嘅，瘀咗少少咪捉下佢咯。啲武士咁但係而家唔得梗係咁講啦，啊而家唔得啦，而家啲武子成日叫我碌落車底咧，都唔知我幾廿歲。嗰單嘢你我講咗，我真係激鬼氣啊！你做乜唔激要你拍係啊，有一次唔知拍乜嘢，即係一路叫你一路打，一路喺個斜坡度碌，碌完之後起身又再打，打完又再碌。佢哋都唔知係硬食個導演要佢喺車底嗰度。佢車底碌啊！我而家講下你點諗你嘅健康，你點睇健康？我點睇健康，我就好睇健康嘅。真係㗎我而家平均2年就做一次全身檢查，西醫嘅。咁我而家啱啱就再投入翻喺中醫方面，我覺得中西都要合璧嘅。係即係中醫有中醫嘅好嘅，咁西醫就做 body check 咯，西醫做 body check 咯，2年1次我覺得夠嘅，全身啊，心肝脾肺腎做晒。咁中醫咧就耐唔耐要調理下自己嗰啲咁嘅嘢，我覺得要做嘅嚇，因為真係知㗎嘛，自己知㗎嘛。係啊，因為其實唔可以懶勁㗎嘛。真係年紀大咗嘅。你點樣睇健康？我而家講緊健康。哦，我中意㗎健康。你中意有邊個唔中意咧？邊個唔中意啊？買唔到喎。點解佢咁串啊？我唔中意健康啊咁樣。哦，不過我有啲怪胎，中意滾水我細個就比較注重健康，係可能因為我細個我比較早做運動啦，我比較同埋我細個就比較唔係我有喺外國讀過書嘅，讀過10幾年。咁嗰陣時體質比一般嘅鬼仔差啦，又細粒啦，咁所以我會覺得要強咯個身體。同俾鬼佬比，你梗係細粒啦。係啊，再加上我又唔大粒。佢唔係，佢都唔係矮㗎。佢同鬼佬比啦。我發育得比較慢啲。遲啲係啊，咁所以我嗰時候喺外國俾即係同學啦，食鬼仔細個小朋友打交，咁我唔係打一個俾人打，基本上嚇。所以就我會覺得自強好緊要，咁啊養成咗做運動嘅習慣啦。咁大個咗之後，我就冇停過呢個習慣，咁所以一直都就堅持習慣。咁再加上我自己又中意，我係好無聊嘅人，我中意有時去研究嘢啊，去圖書而家上網以前圖書館睇下啲10萬個為什麼啊，睇下啲邊樣嘢健康啊啲成啊，係啦，係啊，大家都知道咩嚟嘅咧，知道咧，係。嗱，我要問下你哋，你嘅健康係講你筋骨啊，定講你內臟？你嘅體？內外都有，因為點樣睇個健康啊嘛？我睇健康認為個健康係乜嘢咧？健康係心靈上嘅健康就呢個無可厚非啦，同即係個人要醫治好自己嘅心靈啦。咁啊，即係有適量嘅情緒嘅抒發啦，同埋即係心靈上嘅增長啦。咁我以前都練氣功嘅，咁其實我20幾年前練氣功㗎啦。咁就練功夫嗰啲練我師姑啦，咁你知我練拳嚇。你冇俾我噴水啊！我飲茶你先嗌師姑。係啊，洪拳同師太啊！師太啊，其實師太，其實師太輩份應該係師太。即係我係你係我師公嘅徒弟咯。直接徒弟咯。直接徒弟，直系徒弟添。我師傅嘅徒弟再徒弟先係你係徒弟啊！哇！冇錯。係啦，幾級啊？冇錯。所以佢突然間我飲水，你嗌聲我師傅，我想噴。係啊，你嘅師傅嘅師傅就係林世榮咯，嚇係陳漢忠嘅師傅就係林世榮咯。係陳漢你跟住陳漢忠嘅徒弟咧，徒弟就係我師傅啦。林世榮張義強。朱玉榮啊。朱玉榮咯，朱玉榮係啊，我師傅係張義強係。咁 anyway，咁所以我睇健康就係心靈上同埋身體上咯。咁身體上我覺得係要經營嘅。我成日都話即係唔好後知後覺咯。我哋叫早知早覺。係啊，如果咪就唔知唔覺噶啦，咁就係咁先。係，我就
遲之遲覺啦，因為我經歷咗父親嘅去世，媽媽嘅去世，丈夫嘅去世，到我自己無端端去驗身啊！你就講驗身，一驗你有 cancer，我咪即刻開刀咯，開咗啦，點樣？割咗腸，割埋個膽，一日只係做2個手術，割咗腸出嚟，化驗咗冇毒，只係一個硬物啫。咁我咧開始我感覺健康係整個人生嚟嘅，你會改變人生。如果驗到我係有毒，我今日就算我有命坐喺度，我都冇心情同你講嘢。但係因為我發覺到我仲有剩餘嘅，我冇諗過我有幾遠嘅路。我冇諗過，自從我出咗院之後，我再冇一個 plan，我3年要做乜，1年做咩，冇諗啦。我今年要做乜嘢就做乜嘢。我而家就係，契仔揾我做咩？好啊，你哋嚟，好啊，即時做。呢個就係我要睇到我身體一定要健康，我先做得到。知足為話唔知歡。佢哋啲周潤發最中意呢啲咁嘅唱腔。你唱啊！你學周潤發唱。以前佢最中意咁嘅愛。真係好似。佢我嘅好鬼似啊！冇解鄉村啊嘛，嗰陣時佢係。南丫島。南丫島我哋最中意咩啊？追住啲雞嚟捉住啲雞嚟吃啊嘛。好似啊，係咪唱歌一支竹仔啊2節彎，多支竹仔就斷節欄。冇3歲面，老九知。呢個周潤發版嚟嘅，係咪張國榮版啊？咁你再繼續。邊個冧下六？搶3六，嗰個出一個大頭佬。發哥啊，算頭唱。發哥係咁樣唱啊？佢係咁唱㗎。你再學多啲。我覺得你去 copy 人哋真係好叻嘅你。好有呢個天分嘅。係啦。我細個我有3個嘅喜劇英雄咧，香港咧我係睇佢啲喜劇睇到熟晒，係模仿到佢哋模仿咗200幾萬次嘅。一個就係許冠文先生，一個就係周潤發先生，一個就係周星馳先生。所以佢哋嗰啲嘢，佢哋嗰啲 DNA 啊，我都差唔多吸到都有15% 度啦，咁樣嘅。咁許冠文係點咧？許冠文又點？許冠文就係咁嘅，波姐就係咁嘅，就係咁嘅，你信我，咁多嘅，佢唔會立亂鬆出嚟嘅，咁樣鬆出嚟大鑊大佬，但係咪鬆出嚟要剁嘅，剁20幾年剁。周星馳咧？咪就係咁樣樣咯，即係好舒服咁樣樣。就係你啲頭髮都亂晒。你問我咪答咯。我又唔會話得罪你嘅，不過即係你話點咁樣得了有。嗱，呢職場 show 你點救佢嚟啫？好嘢。唔係，即係嗰啲係即係我係喜劇嘅英雄。係。我好崇拜佢哋，所以我好學晒佢哋。咁你跟住話年中開戲，你哋咁你想揾個咩開心嘅角色俾我做你？你嗰個好重要喎。係啊，你嗰個好關鍵嘅。扮我？我未摸到住。你梗係唔摸得我住啦。因為點解咧？今日你夾足我哋5個，我真係好。你摸下我先啦，摸住我先，咁你咪知道點樣做。摸住啦，摸住啦。夾足你食住我哋5件嘢咧，我真係非常之崇拜，非常之佩服。係啊。有咩佩服呢？5件嘢，金木水火土。食到應啊！我哋摸到透晒，真係就嚟點算？呢樣嘢係好佩服嘅。咁我都唔係淨係你5個嘅，個個我都係好，即係唔知係咪我個人生嘅經驗，我見得人多，喺你嘅喜怒哀樂裏邊，我滲透到睇到，即係我用人生去睇人啦。睇穿佢哋。咁又唔算穿嘅，又唔使要穿嘅，又唔使穿，我又冇能力幫你，我穿你做乜啫？係咪？我知你困難，但係我仲困難過你啊嘛。咁我只能夠你唔好困難落去，我就係救於你嗰度啫。我驚住你一念之差就錯啦。跳埋落海啊！真係。係啦，所以我冇能力救你，真係。
即係我都咁多年嚟蝕完一間鋪得4嚿翻，嫁完呢個老公再嫁個老公都係打工。咁我就曾經鬧過，讀書有乜嘢用啫？媽媽話要揀有學識，第一個丈夫淨係彈琴，即係書讀得少。再結婚揾個讀大學生啊，大學生原來你就令到人生會失意。當佢失意嘅時候，嗰10年都係我去做。當佢得意咗嗰8年做完之後，又話退休啦年齡。原來我哋做戲冇得退休。冇。我越老越有得做。係啊，我咪做老哥咯。等佢成日喺度內疚，老婆唔好意思啊，要你做個佬。就係我老先有人揾我做。我後生使鬼我做咩？咁多靚女，我做嚟做乜啫？咁變咗咧，夫妻感情仲好啲。所以咧，越發你覺得佢離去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咗人生個健康係幾緊要。就係因為佢哋冇咗健康，所以佢哋嘅生命就短暫。我媽媽係 cancer 啦，我爸爸老咗睇唔到啦，咁佢就中風啦，諸如此類。我細佬又係 cancer。幾個細佬都驚曬，飲下食啊！你哋唔好飲咁多，飲茶啦。咁其實你哋跟住落嚟要發展啲乜嘢咧？你捉我話對質，你哋咁講乜嘢啫？嚟緊我哋嗱而家出咗首歌啦，咁我哋嚟緊都會鋪排第2首歌嘅。仲有第2首？我哋嚟緊都會好多。有幾首？今年之內我哋希望都可能有3首啦，3首到啦，最少起碼3首。咁會唔會上去做個演唱會啊？有啊，嚟緊啊！我哋3首歌唔夠啊嘛！我即係話俾你演唱會，我哋做多幾首啊！嚟緊啊！農曆新年我唔知出咗街未啊？出咗街啦！出咗街係嘛？我哋3月嚟緊3月。唔係農曆新年同埋3月都有演出。係。3月都有。但係你3隻歌要做一台演唱會唔夠唱啊嘛！合唱就夠。當然我哋會唱啲人哋嘅歌啦，都有嘅。係啊，即係你好難唱晒自己歌。你知唔知啊？而家一個歌手啊，一年可以出到3首歌，已經係好勁㗎啦！你哋5個啊，3個，你呃我咩？咁我哋一齊唱嘅啲歌。講真㗎，嗱，我唔係講乜嘢啊嚇，我偶像啊4大天王啊，我發覺佢呢2年都未出過一首新歌㗎。係上年定前年啊，學友哥咧出咗隻日出時讓街燈乜嗰隻安睡係啦，係咁樣嘅而家。你睇人哋風光嘅時候，你唔睇佢兜踎，日日都要學新歌。唔係，因為佢哋嘅時候好多歌，佢要好多歌。佢兜踎嘅時候要好多歌先做到今日㗎嘛。我解釋點解。係啦，我解釋點解，因為佢哋有幾千首咧，唔需要出新歌，佢哋咧走勻100幾200場就搞掂。我哋啲兜踎咧就要1年起碼出3首歌，先可以咧由每個人使鬼咩？一支上海灘就做咗幾廿年啦，葉麗儀啊嘛，傻地嘅，有人聽啊！一首歌食住嗱，觀眾都知道咧，其實我哋演員出身嘅演員出身嘅，我哋又唔係話真係要出咁多歌，或者我哋而家開始儲，你要儲到一個演唱會足夠嘅歌咧，咁就真係可能要一段時間啦。同埋咧，男團咧就好衰嘅，而家啲男團真係要出幾隻嘅，出幾隻啦，好快就嗱呢隻哇爆咗啦，下一隻嘅，一個人就可以上海灘啫。5個人唔可以上海灘。我有隻歌，你會唔會幫我唱嗰隻新歌？係嘛？你作隻歌俾我哋啊！唔係啊，阿張家誠作曲，岑偉忠作詞，送俾我，但係我唔知幾時唱，又冇人同我唱。有冇人幫你安排錄音室先？錄音咧？唔知啊，我又未識10個契仔喎，大佬。佢哋都唔識唱歌嘅。叫安排咧，安排啫嘛。我想俾阿咪淨喺度扮玩電話啦。嗱，而家你個袋度有首歌嘅，係啦，一路都未唱啊。我都未識唱，喺我開佢本來送俾我《風波情未了2》出，點知我2號開 show，佢27號寄俾我，我點學啊？係啊，講唔知啦。但
但係中間咧，唔好玩啦嗱佢叫我同啲觀眾一齊唱，佢話你最好揾啲人幫下手唱，因為中間佢有兩句馮素波唔知乜嘢，又馮素波乜嘢，唔通我自己唱嗌馮素波咩？喂我哋五個，所以我咪諗下，不如俾咗你哋唱，係張家誠唔好會俾我哋唱，冇，我哋同佢合唱，同你 jam 咗佢，同佢 jam 咗。馮素波嗰幾句我哋嗰幾句唱，我哋其他嗰啲你唱。係啊，咁我咪又真係要練新歌，係啊。好嘛？橫掂我哋五個都要靠你啦。啊冇靠我冧嘅，我雖然有健康，你話嗱，其實喺你身上，我哋做學到咧，即係做到老學到老啊。咁既然有咩機會，既然有首歌喺度咯，馮素波呢個咪我哋型到爆啊！型到不緊要。佢阿岑偉忠話，因為要作呢首曲俾我咧，呢首歌詞啊，佢睇晒我啲訪問，就將我呢幾年所做嘅嘢寫晒落去。咁呢首歌真係你㗎喎。係啊，免費嘅免費嘅然後咧，佢話你可以遞俾啲觀眾聽，馮素波真實乜嘢？然後第二句係馮素波。我都唔識唱，啲觀眾點識唱啊？你岑偉忠真係，我知你2號開 show 咪而家寄俾你啦，喺台灣你想點啊 send 埋俾我，即喺台上邊即學即送俾你嘅，唱送。俾你嘅。係送俾我㗎，張家誠送俾我，得，作曲我哋陣間傾偈，我哋陣間傾偈。個 right 咁啊，不如學咗佢啦，個 right 唔喺佢度，嚇但係個 right 俾晒佢都冇問題啊嘛。係咯係咯，但係有偈傾喎呢單嘢。係啊。係啦，大家傾下。咁你哋第2首開咩啊？我而家係作第4首啫，你哋開3首，我呢首歌係第4首。我哋咧我哋有一隻咧，就好有一個叫大灣區嘅精神嘅歌嘅。係大灣區精神，我覺得係需要嘅，因為我哋始終坦白講都要走大灣區嘅，係咪先？我哋根本就喺大灣區。冇錯，因為香港都係大灣區，所以我覺得呢個一定。咁我覺得5個人嘅力量唔錯嘅。咁另外咧，我覺得喂大家20幾30年朋友，係唔唱友情歌，係喂係千載不變啊！佢哋嗰陣時都係25週年啫嘛，我哋都25週年啦，而家即係我講溫拿，係我哋嘅感情溫拿千載不變25週年，我哋都25週年啦，以上佢啦， 25週年換咗。我哋都整隻千載不變友情不死啦啩。好啊，同埋咧，我又想整一隻咧，開心歌。開心歌咧，嗱嗰隻啱啱嗰隻咧，我為人人咧，就係啲歌詞咧就好咩嘅，正能量啲嘅好正能量嘅。我想嚟首咧就係哇，大家啊開心個 party，let's party，let's 開心。我哋有一隻咁嘅嘢。 OK，但係未有諗到名。未有。 OK，但係有概念有幾隻歌係已經喺度，哇，逐漸成型㗎啦。真係男團嚟㗎嘛！我知。唔係講笑嘅呢單嘢女人嚟咩？間男團。又你真係當我傻嘅喎！你都最醒你嘅，我5個俾你，我哋5個俾你1個食到應一應啊！今晚。如果唔係你點會睇中我上嚟啊，衰仔！我1個月後一定帶埋啲阿大叔。係啊！我同阿媽講咗，1個月內我一定帶幾個阿叔過嚟，再嚟過一次。唔係帶幾個兄弟嚟嘅，帶阿叔。咁我哋係阿叔啦，唔好縮啊！唔好縮，千祈唔好縮。帶靚仔過嚟啊！帶靚仔過嚟啊！嚇！帶曬啲兄弟過嚟。兄弟過嚟好啊！我哋希巴膽啊！嗱，我哋有一隻英文都寫埋喺件哇！衫度做。我都要我一件啊，俾件得我着。冇問題，安排啊！安排一件，咁你哋唱歌，馮素波，咁我咪 Hi brothers 咁啊，好嘛？我馮素波，你一嗌馮素波嗰句歌，我就 Hi brothers 咁樣，好唔好啊？你嗰隻歌咧，我哋認真了解下發生咩事先。我又好有興趣呢單嘢，真係有興趣。咁啊，張家誠啊寫咗俾我，我唔識聽喎，你寫簡譜，好即刻打晒。你啲契仔有嗰啲 file 啊？佢有冇唱過 demo 俾你啊？有晒啊！佢個 demo 咧就係岑偉忠唱俾我，但係我話你啲簡譜我都唔識睇，我淨係睇到嗰啲電話啫喎。佢嗰啲黐埋晒，佢唔係學我哋咁有巴嘅。2、3、4、7、8個佢冇揀咧，7、8個音。我話阿岑偉忠我唔識睇喎呢啲，因為好似電話號碼咁十幾條電話號碼，咁我 send 咗俾佢，佢我會同你分翻開個作曲，咁啊同我分翻啲段數巴數啦，4/4或者窩時咁啦，似乎係 pick 窩時咁樣嘅。咦！真係係咁啊，有得傾喎呢單嘢。咁我同你分翻好晒，但係我唔知你叫我2號唱，我都唔識唱，你點啊？你2號點唱到啫？就係唱唔到，佢唱俾我聽啊！佢有個 demo 俾你嘅。岑偉忠唱咗隻首歌落去喺我度，佢話
不過你唔好俾人聽，我俾你聽嘅啫。我自己五音不全啦，有少少個音唔到。我哋個廣東話唔正啫，唔係你咁賤啊咁咧，好好笑嘅，真係我哋講得笑噶嘛玩。喂，你出歌我覺得正到爆咯，係嘛？係啊，正啊！係啊，而家講到我好好奇，我而家好期好多待。香港人撐你嘅。係啊，如果係就好啊，我一陣間就攞俾你睇下。哇！我哋 Hey Brother crossover 馮素波，仲唔爆呢單嘢？潮爆啊！件事爆到黐線啊！咁啊，成日四圍去唱，你話大灣區，我咪跟埋你大灣區睇啊嘛。我車你，係咪啊？你手車我車你你揸得好唔好㗎？你手車要好穩陣㗎，我好驚㗎喎。我幾廿歲。都唔係佢揸，都唔係佢揸。都唔係佢啫，哦，你揾車夫啫，係啦，車係啦，我招呼你。你招呼我。啊！你要喺車裏邊吃抹就可以吃抹，飲抹就可以喝抹啊！你講抹咖啡，你講抹我就陪你講抹啊！嗰時係發哥嗰啲係咁樣樣噶嘛。傾到呢度咧，我真係好開心啊！不過好似喉嚨有啲乾，飲杯水先，大家飲杯先，身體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多謝健康啊！應承開心事情啊！應承咗，大家一定會帶埋我大灣區唱馮素歌啊！好，哇！我期待聽你期待期待嗱，咁各位觀眾咧好開心睇到5個靚仔啊，唔係叔叔啊，我唔可以叫佢叔叔嘅。係。大家講一聲，嘿！拜拜。拜拜。真係冇得哇！